大家好，今次揀嚟嘅題目呢，2021年啦，DSE 呢 Paper One 第12條嘅題目，一條關於 Remainder Theorem 餘式定理、Factor Theorem 因式定理啦、Roots of Equation 同埋 Long Division，牽涉到呢方斜根啦，同埋長除法嘅題目嚟嘅。嗱，先睇睇題目呢問啲咩啦？有一個呢 Polynomial 多項式啦 ，PS 啦。divisible by x minus 5可以俾 x 減5咧整除。嗱，當呢個 PS 啦除以 x 係二次方加 x 加1嘅時候 ，closure 雙係以 x 係二次方減37，remainder 餘式咧就 CS 加 C 減1。嗱 ，C 係 constant 常數。嗱 A 部分佢係揾翻 C 呢個值啦，3分嘅題目。B 部分 prove that 證明啦。x 加3咧係 PS 嘅 factor 因式，1分嘅題目。好啦，去到 C 部分 ，Someone claims that all the roots of the equation PS equal to 0 are real numbers。嗱，某人就話啦，方程 PS 低係0咧嘅根咧，全部咧都係實數。Is the claim correct？ 佢講得啱唔啱咧 ？Explain your answer， 解釋翻咧我哋嘅答案，3分嘅題目嚟嘅。嗱，睇睇咧點樣做啦。嗱，一開始咧我哋叻啦，假設啦 PS 咧係得 x 係二次方加 x 加1括住佢啦，再乘以 x 二次方減37括住佢，再加 CS 加 C 減1括住佢。好啦，因為啦 x 減5咧係 factor of PS 係 PS 嘅因式啦，咁所以啦 P5咧係等於0嘅，咁就根據 factor theorem 因式定理啦。所以5嘅二次方加5加1括住佢啦，再乘2乘以5嘅二次方減37成個中括住佢啦，加 5C 加 C 減1等於0。好啦，咁計都係31啦，乘以呢13加 6C 再減1等於0嘅。咁計 6C 呢係等於負402啦。換句話講 ，C 呢係等於負67。好啦，睇睇 B 部分。嗱 ，PX 係等於二次方加 x 加括住佢啦，再乘以 x 平方減37括住佢，加開括啦，負67x 減67減1括住佢。好啦，化簡之後啦，頭兩項咧照抄啦，下邊就變做負67x啦，再減68。好啦，要證明 x 加3係 PX 嘅 factor 因式嘅時候咧，首先我要揾翻咧 P 負3嘅，咁將負3咧代落咧剛剛嗰條式嗰度啦。P 負3咧就係負3括平方加個括負3加1成個中括住佢啦，再乘2乘負3括平方減37成個中括住佢啦，減67乘負3再減68。嗱，計到咧第一括係9減3加1啦，再乘第二括咧18減37，跟住就變做咧加201減68，計到7四括負19啦，加133啦，計到係0嘅。換句話講啦 ，x 加3咧係 PX 因式啦 ，x plus 3 is a factor of PX 啦。嗱，睇睇咧 C 部分。嗱，先嚟講咧 x 減5啦，同埋 x 加3咧都係 PS 嘅 factor 因式。嗱，換句話講 x 減5啦，再乘括 x 加3咧，咁變成 x 係二次方減 x 減15啦，都係咧 factor of PS 嘅因式啦。好啦，然後點咧 ？PX 咁之前咧，我哋咧假設佢咧 x 係二次方加 x 加1括住佢啦，再乘以 x 係平方減37括住佢啦，再減67x 減68，然後咧 expand 展開佢啦，變做以 x 四次方加 x 係三次方加 x 係平方減37x 二次方減37x啦，
再減37，又減67x 再減68。嗱，化簡之後咧，變做 2x 係4次方加3次方減30x 平方啦，減104x 啦，再減105嘅。嗱，然之後啦，我將咧剛剛我哋計到呢一個 PS 呢個數啦，利用長除法除 2x 平方減 x 減15嘅。好啦，咁睇到算草部分啦，計多 2x 係2次方加 6x 加7。嗱，換句話講啦 ，when 啦，當 PS 都係0嘅時候 ，x 減5啦，再乘 x 加3，再乘 x 平方加 6x 加7啦，3嚿係乘埋等於0嘅，所以 x 等於5啦，或者我 x 等於-3啦，我啦或者咧 x 係咧利用確出的 formula 二次公式啦，計都係-6啦，正負啦。開方6嘅平方減4乘2再乘7 over 2乘2，化簡之後計到咧係-6啦，正負嗱開方跟住頭咧-20 over 2。好啦，換句話講 ，not all roots are real numbers。嗱，唔係咧所有根咧都係實數。The claim is not agreed。咁所以咧嗰個人咧講嘅嘢咧係錯啦。大家咧記得咧 like 讚好啦 ，subscribe 訂閱啦，同埋 share 分享咧我哋嘅頻道。目的當然希望咧幫到多啲同學咧，令到佢哋進步啦，同埋攞到啲理想嘅成績嘅。就好似咧右手邊咧部分同學嘅成績咁樣啦。好啦，如果咧想攞好嘅成績嘅時候，咁當然要知道咧我哋嘅目標分數啦，同埋咧大家而家嘅成績同埋目標分數嘅距離啦。仲有啦，大家願唔願意投入時間去操數令自己升 grade 呢？嗱，如果以上嘅答案都係係嘅時候，咁我相信咧，我哋可以幫得到你哋嘅。歡迎咧查詢咧我哋嘅課程。多謝大家嘅時間，下次再見。